香港人最中意嘅飲茶，125蚊有5個點心，咁有儀式感，你試下點得咧？你知女仔貪靚㗎嘛？哇！呢個 fish 好特別，好大嚿，好大嚿啊！空姐嘆世界，今日 Annie 帶大家嚟到上梅林站嚟食咩呢？梗係香港人最中意嘅飲茶啦。咁我喺網上面 look 到呢一間點月軒呢，就有一個非常之抵嘅套餐，125蚊有5個點心。但係咧，我都唔係衝住呢5個點心嚟，我係衝住佢其中一個甜品嚟。另外叫嘅，因為呢個套餐係冇嘅，但係咧非常之有儀式感嘅。好啦，咁啊首先講下上梅林站點嚟先啦。非常簡單，大家喺香港咧就搭呢個港鐵去到呢一個落馬洲啦，跟住去呢個福田口岸轉4號線，咁啊搭幾個站就嚟到上梅林站噶啦。咁呢個125蚊嘅套餐咧有咩食咧？嗱，依家睇咧就128嚇，頭先我買嗰陣時咧125嘅啫。咁啊嚟到幾多錢咧？就睇大家嘅運氣啦。咁今日呢個套餐咧就有5個點心嘅，咁啊有佢哋好招牌嘅水晶蝦餃一份啦，亦都有呢一個白醬蒸鳳爪，仲有梳汁柚子包、荔灣艇仔粥同埋一個紅棗椰香糕嘅。咁啊都話咗啦，我今日咧就唔係衝住呢5個點心嚟食啊嚇，而係咧稍後咧我哋會有一個非常之有儀式感嘅糯米糍嘅。哇，係咪好有仙氣咧？係啦，我哋嘅套餐嚟齊啦。咁啊嗱，呢度1、2、3、4、5咧就係我哋嘅套餐，呢一個咧就係我衝住嚟嘅呢一個好有仙氣嘅叫做荔枝糯米糍嘅甜品啊！係啦，哇，真係咁有儀式感，唔嚟試下點得咧？你知女仔貪靚啊嘛！咁啊，同埋咧，我又好欣賞呢一間酒樓咧，即係裡面就好傳統嘅酒樓嘅座位啦，出邊咧就有非常之優雅、哇舒適、開揚嘅露天雅座，係啦。咁我自己咧就中意坐出邊，咁尤其是今日嘅天氣咧，非常之舒服又唔凍咁啊，所以坐出邊咧非常之舒服嘅。咁我哋事不宜遲啦，試下啲點心先。咁啊，由於時間嘅關係啦，頭先熱辣辣咁啊，依家凍咗少少。咁呢一個咧就肯定唔係預製菜嚟嘅。點解咧？因為頭先咧大家都見到咧，師傅咧就喺度現包嘅。咁就係佢哋嘅水晶蝦餃啦，試下先。哇！你睇肥嘟嘟、脹卜卜，一啖都食唔晒。哇！呢個睇下先，滿滿嘅蝦肉，醬卜卜，而且係非常之鮮甜嘅，係啦。咁個皮都 OK 啦。咁啊，如果頭先拎出嚟熱辣辣食咧，就一流啦。咁數唔出有幾隻蝦，好多，而且咧佢裡面有少少馬蹄，好爽口。咁個皮，如果我覺得咧嚇，可以再薄少少咧，就 perfect。再試下呢個鳳爪，唔知點解咧，依家咧啲鳳爪咧好鬼死貴。你就算喺大陸食咧，啲鳳爪咧都唔平，喺香港食就更加貴啦，係啦。咁但係咧呢個套餐我就覺得好抵啦。其實鳳爪咧腍就一定夠腍嘅，因為佢炸過嚟啊嘛。最緊要睇好唔好食咧，就係個汁。咁呢個咧非常之傳統嘅鳳爪汁，嗰啲豉汁啦有少少辣辣地，但係佢嗰個辣咧絕對可以接受嘅，係令到佢咧好惹味，更加提升嗰個味道。好肥嘟嘟啊，好多肉啊！咁啊，另外試下呢個，咦，綠夾夾咩嚟嘅咧？佢叫酥汁柚子包啊，就有啲似我哋香港啲雪山叉燒包嘅做法。睇下咩嚟嘅先？喂，好清新喎！裡面真係有啲柚子醬，咁我諗佢綠色上面嗰個就係所謂嘅酥汁啊！哇，呢個喂必試啊！喂，好特別，佢裡面嘅柚子醬咧，即係同我哋平時飲開嗰啲柚子茶咧差唔多，但係佢個味調得非常之好，剛剛好，但係好香嘅柚子味。流沙包啲 friend 啦，但係都偏甜嘅。係啦，如果唔食得甜嘅朋友仔咧，就會覺得佢甜咗啲嘅。但係我嚟講咧 ，OK， 同埋佢好香奶味啊，係啦，個包好香奶味，跟住再加埋裡面嘅柚子嘅酸甜咧，剛剛好。試埋呢個荔灣艇仔粥先，咁啊大家都睇到啦，我有我哋傳統食粥嘅
油炸鬼啦，跟住有啲薄脆啦，有啲蛋絲啦，搞嘢好似有啲燒鴨絲咁樣。哇！有蝦喎，唔稀長喎。跟住咧有豬皮啦，有魷魚啦。OK， 傳統嘅艇仔粥，但係有啲鮮蝦喺度。好啦，咁佢亦都跟咗一啲花生啦，同埋一啲芫茜嘅。咁啊，大家中意可以倒埋落去，唔中意可以唔落啦嚇。咁我就落埋落去，撈勻佢。咁啊，飲茶咧，絕對係我哋香港人最中意嘅節目之一啦。咁啊，相信大家好多北上咧，朝頭早都會飲個茶，跟住行下街咁，跟住夜晚咧就再可以食另外一餐係嘛？事不宜遲，試下個粥先。哇，好多料啊！哇，幾豐富，120幾蚊嘅套餐，你淨係香港食個粥都已經幾廿蚊。同埋個粥咧，你睇佢煲到好綿啊，非常之好。超好味。嗱，我覺得咧略鹽咧就唔夠熱，坦白講，因為佢頭先拎出嚟嗰陣時咧唔係飆緊煙嘅。咁如果大家嚟食嘅話咧，俾我咧，我下次就會同佢講，喂，個粥唔該整熱少少。OK 啊，不過不失，係啦。咁個粥煲到好綿啦，係唯獨是又唔夠熱啦。試埋呢一個。我哋香港都會有得食嘅，但係呢度比較特色少少，咁佢就夾咗層椰汁喺裏面嘅，呢個就係紅棗椰汁糕，好大嚿，我食一嚿都飽。未食落去已經覺得好煙韌，好大嚿，我大個口先好煙韌。反而咧，我就係食到椰汁味，就唔係點食到呢一個紅棗味。呢個我就覺得 OK 啦，係啊，好淡咯。嗱，都係講嗰句啦，我哋啲自費拍攝有嗰句講嗰句，好食就好食，唔好食就唔好食，係咪先？咁就擺埋一邊先。佢唔係唔好食嘅，係啦。不過咧，我今次咧就係衝住呢一個荔枝糯米糍嚟。咁啊，頭先大家都見到啦，非常之有儀式感啦。淨係個樣啊，個賣相都非常之吸引啊，係咪先？呢個都唔貴，好似18蚊嘅啫，係啦。咁啊，大家叫呢個套餐之餘咧，就可以另外加去試下，淨係我嚟打卡都值回票價。糯米糍就食得多啦，係咪？究竟包咗個荔枝喺裏面咧？我出邊好脆啊！好有驚喜啊！我以為佢裏面係包住荔枝，原來唔係。等我攆下係咩嚟嘅先？應該係綠豆蓉啊，係啦，一啲綠豆餡。咁跟住外面咧就係呢一個糯米糍嘅皮啦，跟住下低有啲紅色嘅脆米啦。咁所以咧，佢個賣相係似荔枝啫，唔係佢個味道似荔枝啊，但係都 OK 嘅，真係好 OK。最緊要因為冇咁甜，再加埋啲脆米喺度咁，賣相靚得嚟啊，又有多層嘅口感。一流。咁呢個128蚊嘅套餐有5個點心，咁我另外再10幾蚊加咗個荔枝糯米糍，係咪好特別咧？咁啊，中意呢一條片嘅都廣傳俾你身邊嘅人，等佢都可以好似你咁跟住